活得開心啦，同埋如果你哋有幾多個讀緊書㗎？哇，都幾少喎！讀緊書嘅就盡力啦，係啦，因為盡咗力就得㗎啦，唔好俾自己太大壓力。做緊嘢嘅就盡量得㗎啦，唔好俾自己。同埋係咯，生活咯，係啦，唔好淨係得工作同埋好難嘅，我知道喺香港好難嘅，不過大家自己嘅心境去調節啦，同埋我知道你哋真係好乖嘅，尤其是去到微博上面見到嗰啲唔乖嘅咧，就知道你哋真係好乖嘅。唔係咁，其實唔係，因為內地嘅同學咧都好多好乖嘅，咁係有啲好多路人甲乙丙嘅，咁我係啦。咁我知道你哋就真係好乖嘅，同埋我知道你哋都好努力咁樣生活，努力咁樣去做你哋要做嘅嘢。如果你哋如果你哋係接收唔到我嘅信息咧，我知道你哋都唔會坐喺度嘅，所以我知道呢度你哋每一個咧都係接收到呢啲信息嘅中堅分子嚟嘅，所以希望你哋我覺得唔緊要嘅，即係如果來年你哋係有自己其他嘅工作啊，或者其他嘅事要去做咧，對我嚟講呢個唔係最重要嘅，即係你哋會唔會出席？因為我好相信，亦都有好多可能今日冇辦法嚟啊，或者佢哋即係唔係用呢個方式去表達佢哋嘅支持嘅。但係當然你哋嚟我好珍惜，亦都好珍惜呢一個我哋聚埋一齊嘅機會，因為始終我喺香港嘅時間即係而家都可能越嚟越少啦。咁但係都唔緊要嘅，我覺得大家個心係喺埋一齊嘅時候咧，任何嘅問題，我相信你哋都可以有辦法去解決。解決唔到嘅話，都可以去有呢個勇氣去面對。咁如果冇呢個勇氣，如果暫時揾唔到嘅咧，咁就喺身邊嘅朋友度去揾一啲嘅支持咯。因為生活其實難，但係冇我哋想象中咁難嘅，所有最困難嘅事都會過去。所有當然快樂嘅事情都會過去，但係快樂完咗，你可以去揾其他嘅快樂。所以係咯，失去就是富有。咁我希望你哋每一個都快樂啦。即係如果來年我哋你哋可能自己有自己嘅家庭啊、結婚啊等等嘅，咁我希望你哋可以揾到你哋嘅快樂。咁就算我哋唔會咁樣聚埋一齊，但係我知道你哋即係我知道我喺你哋嘅生活入邊曾經有一秒或者喺某一個時期去啟發到你哋嘅話，咁其實我覺得我都功德圓滿㗎啦。所以希望你哋以後都開心快樂。我嘅生日願望就係希望大家都快樂，真係同埋健康。要好好對自己身體，我都會好好對自己嘅身體，因為都一把年紀啦，咁都要去即係保持住自己嘅狀態啦，咁所以我以後會越嚟越好噶啦，所以呢個唔使大家擔心。好啦，大家都生日快樂啦！多謝啊，你加油啦嚇！多謝，你又加油啦！